今次晏晝會差請你喎。係啊，之後落幾多錢佢 can 翻俾我。就車慢慢啦。我記得嗰陣時試搭巴士咧，係想等呢款車等極都等唔到，嚟咗架退役咗嘅鐵甲㗎嘛。你想記唔記得以前？你應該唔記得，我記得。之後，不過最近我都有搭幾轉港鐵巴士嘅，因為有啲車都退役㗎。要搭嘅快嘅喎。咁啊唔好上啦。冇位。有知咩整咩成？係咯，近嗰啲就後面有個位。實穩陣。唔好意思。哎呀！好快落車㗎嗬？咁講唔錯啦。哦，咁樣。好。下一個站。
下一個，下一個。係會撳鐘。唔該。唔該晒，喺呢度叫79。呢度？喺呢度。係咪你㗎？哦，唔好。再轉車啊？ 79咯。